Hello，係大家好，歡迎收睇《高快自由飛行》啦。咁我哋今個假期咧就係2026年嘅復活節假。咁我哋咧就嚟到機場咧，又係要飛。咁今次咧就即係終於咧都有得即係衝出亞洲。今次咧呢個地方咧就非常之期待，就係去呢個新西蘭。咁我哋就今次都係跟團嘅，就跟呢個永安旅遊係去呢一個紐西蘭島嘅。咁島南島我哋都會玩埋嘅，咁所以咧途中咧亦都會再飛內陸機嘅。咁依家咧我哋咧就去咗 check in 先，轉頭再見。咁就中意嘅話，一定要記得小心拎上，需要3個空地去俾咧，記得開埋個 YouTube 將嘅搶先睇，事不宜遲，馬上開片。咁我哋咧啱啱咧就過完關啦，依家咧就嚟到即係大概40至80號閘口附近，即係無人駕駛列車搭一個站，就嚟到呢度咧食少少嘢先。咁因為咧我哋咧今日咧就飛過紐西蘭航空嘅，就係啦搭，咁佢會有呢個晚餐同埋早餐提供嘅，咁就有2餐啦。咁我哋咧都喺呢度咧食翻少少嘢先再上機。咁我哋大概預30分鐘之後就會登機啦。咁到時閘口，咁我哋咧依家終於都嚟到呢個閘口啦，就係今日去搭呢個紐西蘭航空去奧克蘭嘅登機閘口啦。咁我哋依家就登機啦。咁轉頭上機好啦。咁我都係第一次搭呢個紐西蘭航空啊嚇。咁今次咧就飛10個鐘頭嘅。大概啦嚇，就係搭呢架紐西蘭航空嘅紐西蘭嘅嚇。咁我哋就大概喺紐西蘭時間嘅聽朝9點幾度抵達奧克蘭機場嘅。呢個就係我哋嘅機啦嚇。咁我哋準備上機啦，轉頭見。好啦，咁我哋終於咧都上咗機啦。今日咧就係搭紐西蘭航空 N27080。咁咧俾大家睇下個位先。咁因為長途機啦，所以咧啲設施咧、啲設備咧都相當之好嘅。咁我亦都係第一次自己搭即係第一次係搭長途機。呢度咧就有個電視啦，今日坐51K，咁你就可以選擇翻你嘅語言啦。咁就係啦，跟住就可以睇下個電視。咁我劃過去解鎖係啦。咁呢部就係我哋嘅個人電視啦。之後咧呢度咧就係張餐台啦，就係陣間食飛機餐嘅，亦都有得拉前拉後嘅。咁係啦，之後咧呢個係今日個景。另外咧，俾咗個枕頭仔，咁可以瞓覺瞓得舒服啲嘅。呢度咧就係一啲 safety card 啦，同埋一啲 information， 亦都有個插頭位，咁你可以插電嘅。呢度就係啲電影啦。咁 Air New Zealand 咧，佢就個電影系統咧都有非常之多戲嘅。嗱，咁可以睇下，呢個就係啲戲啦。咁都有新西蘭嘅戲啦。有音樂啦，咁都有非常之多嘢睇嘅。呢度仲有個兒童模式啦，咁就啱課小朋友一啲嘅。咁如果佢哋想睇，另外咧實時行程表啦，機上 WiFi， 有個地圖啦。另外咧呢個就係點嗱，我想講一講呢個先。咁佢咧陣間咧就 show 俾大家睇。雖然咧依家暫停服務啊，咁佢未起飛啊嘛。陣間起飛之後咧，佢呢度咧點心同埋飲品你就可以喺度。即係如果你陣間去到半夜3更咧，想要小食或者嘢飲咧，咁我哋可以撳呢個掣，咁就可以係電視啦，咁就可以 call 空中服務員係去送啲小食啊飲品俾你嘅，咁就送到你個位。咁今次咧我哋嘅呢個 tour 咧就嚟到呢度先，咁就轉頭再窗咧都比較特別嘅。咁因為咧如果你上山窗咧，佢就唔係拉上去嘅。呢度咧撳個掣咧，你就可以調校佢個亮度啦。咁你撳到就係咁樣啦。咁咧佢就會自動咧係啦。咁佢就校暗咗嗰隻窗啦。
咁咧你撳翻個掣咧，咁隻窗咧就個亮度會再光啲，咁都幾特別嘅嚇。係啦，就係咁樣樣啦。Keep them on throughout the flight. If you need to get up, simply lift the lever like so, or push the button. If an emergency were to happen during takeoff or landing, tighten your seatbelts and place your forehead against the seat in front. Put your feet back and firmly on the floor and hold your lower leg. 咁起咗飛之後咧，佢就俾咗杯水，呢杯係檸檬水嚟嘅，就俾咗杯檸檬水我哋。呢個咧就係今日嘅飛機餐啊！咁有個頭盤啦，水果，有麵包小食，同埋今日我嗌咗個雞飯。呢個就係個飛機餐啊，就係呢個雞肉飯配薯蓉、西蘭花、蘿蔔，之後呢個就係個頭盤生果同埋麵包咗個小食。咁咧飲品都俾埋啦，就攞咗杯可樂。好啦，咁咧依家咧終於咧隔咗10個鐘之後啦，大概依家咧就到第2朝啦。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嘅早餐啦嚇，就係佢有2個 option 嘅，就係一個係雞肉拖麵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呢一個 scramble 炒蛋配 bacon 啊。呢個就係炒蛋啦，另外有包啦、牛油啦。有啲生果同埋一個提子藍莓味嘅 yogurt， 咁大概就係咁樣樣啦。最後臨降落前都派咗粒糖俾我哋啦。咁我哋咧，終於咧都到咗奧克蘭國際機場啦。咁咧，我哋就坐咗10個鐘頭機啊！嚇，最後係。咁呢個就係我哋頭先搭嘅航班。好啦，咁我哋終於咧都已經過完關啦。咁就咧，依家我哋就去我哋永安旅遊我哋團嘅呢個旅遊巴嗰度係上車。咁我哋就大概會坐1個半鐘車程去我哋嘅餐廳嘅，就食咗午飯先嘅嚇。咁咧，因為咧同埋另外咧紐西蘭咧佢嘅入境程序係相當之嚴格嘅嚇，所以咧尤其是一定要提大家啦。如果大家係帶任何堅果類啊或者小食咧入境咧係絕對不容許嘅，所以要依點要留意翻啦嚇。好嘅，咁我哋嚟到呢一個地泥漿啦，咁咧呢一個咧就我哋會喺度停留1個鐘頭半鐘度。
咁咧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噴泉啦。我哋睇完嗰一個嘅泥漿之後咧，我哋依家咧就坐翻呢一架車咧，就落翻去下面啦。咁因為我哋又係由下面上嚟嘅，依家咧我哋咧就可以搭翻呢程免費嘅車就落翻去下面啦。就我哋頭先旅遊巴上車嗰位。咁魯亞 RUA 咧就解第二嘅意思，呢個咧係毛利人當時嚟呢一度去發現嘅第二個湖，所以就命名為羅托魯亞。頭先我哋入嚟市中心嘅時候，你咪見到一個湖嘅，咁嗰個咧就叫做羅托魯亞湖，咁樣去命名嘅。咁啊，呢一個位咧係毛利人最集中、密度最高嘅地方嘅啦。咁所以咧，你就會見到喺呢一個位置整咗個叫毛利村喺呢一度啦。個比例上係最好啊！咁下一個景點我哋要嚟嘅就係呢個紅木樹林啦嚇。咁呢一個紅木樹林咧，佢就係一個即係喺空中步行嘅，就睇啲紅樹林啦、紅木樹林咁樣樣。咁你見到咧，我哋咧轉頭咧就係要上去呢啲嘅路嗰度咧，去啲觀景台嗰度咧係去睇嗰啲紅木樹啦嚇。好啦，咁咧我哋咧依家咧就係喺呢條橋度啦，呢個就係紅樹林條橋啦嚇。咁我哋就係行緊呢條空中健步行嘅路啊，咁就大概我哋行30分鐘到啦，會係啦。咁條路係非常之震嘅，咁都幾刺激嘅嚇。尤其是係我一邊行一邊揸住部電話啊，咁可以俾大家睇下四周圍嘅環境啦嚇，去到。A few moments later， 好啊，咁咧我哋咧就食飯之前咧，我哋先嚟咗酒店 check in 先，因為呢度咧距離即係去呢個食飯嗰個餐廳咧，就淨係行2至4分鐘已經到。咁我哋今晚就嚟到呢度 check in 先，今晚就住呢間 Jet Park 嘅酒店嘅嚇。咁就係位於呢一度第一晚，我哋會喺度住一晚先嘅，之後會再轉酒店去翻奧克蘭嗰邊住。好啦，咁咧我哋咧依家咧就嚟到住一晚喺呢一間嘅新西蘭呢度啦。咁就嚟到一個市鎮嗰度嘅，咁我哋就呢間係 Jet Park 啦。咁我哋咧就呢個係個廁所，咁就企缸嚟嘅嚇，坐廁啦。咁呢個就係個洗手盤。咁就另外就俾我佢就唔提供啲咩即係啲咩梳洗用品嘅，咁所以呢啲要自備嘅。咁咧呢度咧就係啲茶包啦、咖啡嘅位啦，仲有啲杯、熱水壺啦。咁咧跟住咧呢度咧就係個雪櫃嚟嘅，但係呢個雪櫃咧佢就冇提供任何嘢嘅，所以咧冇乜特別嚇。呢度咧就係我哋今晚間房啦。整體上嚟講咧，唔算特別，即係太特別啦。但係就
2倍雙人床。另外呢部電視啦嚇，電視個 size 都算大嘅，呢度衣架，咁就鋪床都算大㗎嚇。咁我哋咧就睇一睇個景先，個景就係啦，望翻出去出面頭先入口個位啦，係啊。咁我哋咧陣間咧就會行2至3分鐘到去一間西餐廳，就食呢個 free course 嘅 dinner 嘅。咁我哋就轉頭見啦。好啊，咁咧依家咧我哋咧就啱啱咧就 check 完 in 啦，咁就亦都落咗房。咁咧我哋咧依家就從酒店咧 Jack Park 嗰間酒店出嚟啦，我哋就行2、3分鐘前面已經係㗎啦，就嗰間西餐。咁我哋今次去一間西餐廳會食一個 free course 嘅 meal 嘅嚇 dinner 嘅，就3道菜，就係頭盤啦、主菜同埋甜品嘅。咁就我哋過去睇一睇嗰度啲嘢食點啦。好，咁咧呢間咧就係今晚食 free course dinner 嘅餐廳啦嚇，3道菜晚餐。Day 2。咁多位早晨，依家睇緊自助餐啊！呢間酒店嘅。咁我哋呢一個新西蘭第一集嘅影片就係嚟到呢度啦。咁我哋咧呢一個係美好嘅開始。咁點解呢？因為之後呢嘅旅程呢都會相當之豐富嘅。下一集呢，我哋就會去最大賣點就係呢一個懷托摩嘅呢個藍光蟲洞啦嚇。咁就睇呢個藍光蟲。咁就大家敬請期待。中意嘅話一定要記得 share 心力同埋 share 3部風地俾 like。你都可以埋個 YouTube 中繼長先睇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